終於鼓起勇氣說了聲愛你不是秘密。我同我試一試。處理成點啊呢個？Oh shit！超難做呢個。超難做啊 Who's gonna carry the boys along? That's me, motherfucker! 快隻立入禁止，你廁所失敗。好多。耶！好撚凍啊！做咩啊？喂，終於嚟到 Day 3，梁隊長，你對今日有咩期望？今日嘅期望係唔好再發生任何事故啦、失誤啦。琴日我哋嘅事故總結就係有遺失庫拉舒士飛事件，有犯罪者將紙巾拍出個褲袋，令到成機衫都係紙巾碎事件。第一日就有俾行李篋俾大陸人偷事件，暫時嚟講都唔係好順利。係今次旅程頭2日我都覺得係多災多難嘅。我今朝仲要有啲肚痛，已經屙咗3次啊！仲有琴日玩神之試驗嘅時候，成隻手扭傷咗，依家。What the heck？希望今日會好啲啦。今日 Day 3，希望冇冇冇。琴晚我係瞓得好好啊，但係我嘅朋友、我嘅同伴話我超大聲嘅鼻鼾。我有戴耳塞嘅，有耳塞就 OK 嘅。咁我今日狀態係好過琴日嘅，但係都仲係有啲病。咁希望今日玩得開心啲啦。耶！就呢個叉叉事件，唔可以喺 cam 前面呢個叉叉事件。沙士，我俾人屈咗1份錢咯，主要係，不過我冇事，希望今日照舊順利啦，玩住日本 Day 3 Go。呢個打啲士，冇打啲士，極好味。呢度啲嘢效果第一，佢火應該係最多唔係佢個名嘅，佢個 David 點解咧大衛。 ？David Goggins。都有個名咩啊？世界衛生組織，簡稱係世衛。OK。嚟啊！試食。喂，咖啡最差嘅嚟啊！咁樣係。你講我哋做乜食評喎？係時候講，好似係士多啤梨嚟嘅。屌啊！鬼唔知啊，聞都聞啦。而家變咗隻冇乜特別喎，有啲隻外星人啦，叫兩碌芝麻嘅，整咗兩碌芝麻間俾你。有冇幫你揸 cam 啊？要咩？你又話唔想咁樣做嘅，就呢一嘢食咗佢。有啲 judo。我哋佢啊。係。喂，我好似有機喎。今次啊！黐，我哋 bro 有咩機啊？反手，真係反手。OK bro。彈出嚟啦咁。Oh shit bro。係睇唔到啊真係。繼續啲地板，好硬。呢個係都幾精緻喎，都厚喎。呢隻咩？庫拉舒士嘅松鼠，唔係好似係咪松鼠啊？呢隻係咪松鼠嚟？我唔知咩嚟啫。呢狗嚟啊！狗似狗啊！真係狗似狗。咩嚟啊？松鼠嚟。你哋覺得係咩咧？但係呢個係用嚟做咩㗎？可以掛定係點？好似唔係。擺飾嚟啫，純粹。沙利灣佢隻狗咯，沙利犬啊，切推。牛羊 bro， 而家情況係中咗翻嚟。點解咧？因為我好肚痛，上帝好似俾我極級嘅試煉，好似玩咗地獄模式。點解要咁講咧？關上帝咩事啊？因為我飲咗佢嘅聖水，好似有啲肚屙，同埋啲肚屙屙4次啊。就
上帝仲玩咗，我仲玩咗上帝天選之人將軍嘅武器，我扭傷咗隻手。咁睇你唔係天選之人啊！呢度講嘢咧超級嘈啊！咁我哋係冇訂喎，我哋走散咗啦，嚟咗呢個唔知咩地方，咁就要等佢哋出嚟。咩超級凍啊，同埋唔知到幾時先可以去到佢哋。記錄一下，今日就係唔知點解等人買嘢啦，係啊，到咗動漫街或者翻返再講啦。黐醒咗個，唔知做啲乜嘢？試我，我打咗2下啫。我哋嗰個壞㗎，我哋嗰個有冇中過啊？好似係咁哼啦，我唔知係咪幾個。我哋玩專業嘅。你覺得點啊？你今日棒球裝出嚟就打棒球喎，你今日好豪喎。瀟灑。你係呢度最強嘅應該係呢隻冇加呢個入邊防寒嘅，你冬天嘅棒球手嚟嘅喎。Next game。專長。呢個話佢開始先，我哋而家係獵槍大賽，因為我哋呢個旅程叫咩？大玩獵槍訓練喺度，唔知啊。啊唔係，係接，sorry。我哋準備去幫我度獵熊啦，而家要揸可能要揸到，當然冇咩事㗎。喂，手指好喎。Okay.點啊？仔仔哥，請發言。我覺得啲可惜嘅，我哋未玩晒。我哋5點嚟都未玩晒。我諗係我哋食飯差太多時間，但係緊要嘅，我哋仲有機會嘅。集房會有一間 round one，或者聽日我哋有時間都可以再嚟。好啊。對方其實可能12點嚟玩會有啲 firm 啲咯。即係我哋要好早起身喎，我哋12點仲未出屋企添喎。唔係咁，我哋實嘅1個鐘玩10個鐘，應該真係可以玩晒全部嘢啦。每一部機嘛，開始我哋咁講嘅嘛。但係依家大概我哋玩咗有冇70%？ 70%都冇，我哋連嗰個電單車都冇。一定係1半以上。乒乓波都冇打我哋。一半咯。1半以上啦，一定。唔係，我其實都比想象中差咯。其實有個機都係壞嘅。嗰個層我對我嚟講係冇乜特別，即係嗰啲，即係覺得。驚聽。即係佢其他真係好有趣咯，佢玩嗰啲。尤其是灌籃係咪啊？灌籃好有趣啊！佢個2.9米嘅框非常之好玩。2.9米嘅框。而家發生咩事啊？各位？依家係 Google Fit 籌咗我哋去一個嘈嘅地方啦。咁原本我哋夠時間倒數，而家係唔夠時間。我哋而家活動係翻屋企沖涼瞓覺。唔係好正，因為嗰個首尾呼應嚟嘅，成個2025都係雪嚟嘅。唔緊要啦，冇穿冇爛，接受。可唔可以講少少2025嘅感想啊？2022係一個最 shit 嘅一年對我嚟講，暫時係。咁
咁基本上由年頭到年尾都係勁差，即係所有嘢都係啦。仲依家倒數咧，都係一陣間我哋做咩倒數㗎？係啊，倒數，但係倒唔到，因為我哋而家係咩站啊？甚至佢係邊度啊？我哋倒唔到，因為我哋係喂，到，我哋呢度邊個站？我到而家呢個位咯，係啊。日本橋呢度，日本橋。咁希望下年可以好啲。呢個人為心理。我覺得唔係，我覺得 Google Map 嘅人位咯。係 Google Map 係 Google Map。2025嚟講，我人生最差嘅一年，我可以話係做咗個手術，俾槍射咗啦，仲要俾人偷咗篋啦。咩槍啊？咩槍？手槍啊？俾一把改裝氣槍射中咗啦，射爛咗我杯咖啡啦，去爬富士山失敗啦，肚屙啦，食物中毒啦。快啲到你啦，暫時時間啦。 3日都好酸，我希望世界時鐘我可以做億萬富翁。仲有30秒，要個世界時鐘。希望2026年大家都過得好好啦。不過自己好靚。點解嘅？咁我努力整埋呢個時間啦。Happy New Year！天下天日本橋嘅日本橋去倒數，12點啦。OK。 Happy New Year！ Happy New Year！ Happy New Year！ Yeah, bro。我哋今次旅程究竟要賠幾多錢？賠幾錢？你講淨係得嗰度要賠錢啫嘛？其實應該係。係啊！唔好講。最高嘅。最係啊！警隊場警隊場有。係啊！好啦，但係行住打啫嘛，以前係。佢哋睇個譜我全部都冇背過，完全係極度唔專業嘅喎。睇個路條啊！你講。望人真係垃圾，唔係講笑。如果咁樣嘅話，我真係俾最低分。Eyes contact 一啲都冇。頂我 speaking 冇 eyes contact 飛咗啦，大哥。我覺得香港佢警隊好嘢。我 OK 啊。Good。 Oh my god！ 哦，shit！手。超哥啊！超哥！哇！佢隔離嗰個咁撚油。喂，隔離嗰個咩嗰個？佢叫咩名啊？唔記得咗。哦，係啊，阿福長個獎。點啊？頭先笑到咁啊？點解？哇！超哥！哇！好像超哥同局長啊！右邊嗰個唔知邊個係？咩路咩589啊！哦，20秒。18。影住。快啲！佢慢啲嘅，升我唔同步嘅。好嘢！喺日本嚟做手直播，哇！真係。好嘢！品啊！好嘢！Yeah, bro。收隊開。Oh my god！啪！